我今日就想同阿 Sally 啦，係啦，咁全部平過10蚊啦，就好平啦，所以今次最好移價都係移到2至3蚊啦，咁1至3蚊都唔可以再平噶，咁睇 sell 翻個 set 啦，6蚊嘅啫，好平，勁平，就真係平咗啦。呢個10蚊嘅，10蚊啦，就冇超過嘅，已經係呢個7蚊。冇得平噶啦，已經10蚊、9蚊、10蚊，真係好平啊！所以對唔住，真係冇得再平啦。7蚊、10蚊，快啲啦真係。咁呢度咧就得咁多嘢要 sell 嘅啫，呢度就。好靚女啊！呢個。Sorry 啊，即係個 set 8蚊。8蚊 ，sorry 下，咁希望大家冇介意啦，就唔好見怪。8蚊 ，sorry， 係 sorry 下，我屋企人太 sorry 下屋企人太嘈啦，係8蚊。之後Darling喺英國2蚊，係啦，咁全部 cat 落單啦，都唔好我再講啦。5蚊，嚇，之後咧就 sell 翻呢個啦。而家 sell 翻做9蚊啦，原價18蚊啦，咁喺同樣送呢張 Love 卡俾你啦，咁就9蚊嘅啫。我係8分啊！之後咧就 sell 翻啲係比較有啲貴啦，但係我覺得真係冇得再移價嘅，所以有隻公仔啦。咁呢係心形嚟㗎啦，咁我以為佢 Skitch 啦，我先買翻，但係點解先買翻佢係公仔嚟㗎咯，即係狂年。但係真係好 soft 好 Skitch 啦，咁就 sell 翻做4蚊啦，4蚊，我唔記得咗4啊，所以大家等一陣啊。咁係啦，4蚊其實都唔算貴啦，真係好平㗎啦，係啊，真心平俾大家咯，4蚊，咁4蚊嘅啫，就4蚊嘅啫。即係就係條獎金啦，就3蚊嘅啫。Focus。誒，陣間真係煎啊！喂，剪好啲啦，點解唔剪個羊掌出嚟先啊？我 focus 唔到啊！屌，我冇用粗口講曉咋，睇3蚊啦。4個5蚊。我頭先真係冇講粗口講曉咋，5蚊。Focus， 我見到啦，中間呢度都係5蚊。Focus 5蚊。嘅神秘福包啊，咁都係啦，咁就入邊有粒鑽石同埋有粒稀有嘅寶石啦，稀有嘅 Prism Stone 啦，就係眼裝嘅，係15蚊，5塊錢而已。15蚊，咁我唔知入邊有乜啦，咁唔好問我係唔會 show 俾你哋啦。咁全部嘢都要有 extra 啦，跟住咧我 sell 翻呢隻夾啦，就5毫子啦，咗啦其實。如果你呢兩樣嘢買咧，本身就5個半嘅，咁就計你做5蚊啦，就當應該係 extra 咯。如果你呢度一齊買晒咧，咁就10蚊啦，10蚊俾你哋，10蚊全部呢度。如果你要全部買晒咧，就10蚊嘅啫，呢度10蚊，全部買晒10蚊嘅，其實好平咯，呢度全部買晒10蚊，咁其實你呢兩樣嘢已經10蚊啦，跟住加呢個就15，呢18蚊，呢個就18個半，18、19、20、21、22，其實22個半全部啦，但係而家係10蚊，係10蚊全部呢度。如果你呢度買晒咧，就10蚊全部，其實好平噶啦。咁冇得再平啦，係啦。咁同埋 sell 翻嗰人嗰度 sell，呢個超值福包嚟嘅，就 sell 翻有30蚊啦。咁可以平啦，呢個嘢可以平啦，咁就可以平，可以10。呢個福包可以10蚊嘅，可以10蚊啦。唉，平咗，而家 show 埋價細節。係
大家自己睇啦，我都懶講。咁今次咧，小儀咧都只係1至4蚊啦，因為冇得再平，係1至4蚊。我查翻先。其實已經平咗俾你哋咯，睇唔到就 cap 圖啦。呢個我嘅電話 number。今日費事係計1至10蚊咯。咁就咁多就買咗成支，希望大家買啦，同埋係啊，都盡量平啦，拜拜。